迎大家收睇今日進擊投資解密啊 ，Beavis 你好。Hello，大家好。嗱，咁啊，我哋咧已經去到12月啦，咁啊第一個星期，咁其實咧恒生指數上面咧，其實可以話可能由11月開始啦，回落到差唔多19,000點啊，或者係20,000點啊，即係呢一啲位嘅時候咧，一直都係以一個橫行嘅區間為主啊。咁再加埋咧，而家嚟緊咧，好似大家已經開始準備呢一個聖誕假啦。咁其實即係你話喺港股上面嘅氣氛啊、情緒啊等等咧，係咪真係會淡靜啲咧？準備喺呢一個月入邊。係啦，咁我相信其實都係咁，尤其是啦，即係正如好似即係其實我上個禮拜都講過啦，就係話即係其實你踏入到12月啦，咁啊其實即係一來啦，即係叫做中國啦，都處於一個叫做個咪啲係啊，係啦，咁中國就一來就處於一個政策真空期啦。咁同埋今年又比較特別啦，咁啊因為即係特朗普就嚟緊會上場啦，咁但係即係喺佢未上場之前咧，似乎大家都傾向比較觀望一啲啦，係啦，咁啊除咗呢兩個因素之外咧，咁當然啦，有好多嘢其實大家都係懸而未決嘅，咁例如啲咩咧就係話當然啦，即係而家我哋已知嘅有啲嘢就係話嚟緊即係特朗普即係都會即係話加關稅啦。咁但係即係喺即係呢個嘅情況的時候啦，咁啊其實大家亦都會喺度留意緊究竟加關稅即係對於美聯儲嘅一個減息個步伐究竟有幾大嘅影響啦？咁啊呢個亦都係市場非常之關注啦。咁亦都對於即係一啲新興市場，即係譬如好似香港或者中國嘅股市啦，當然亦都有一啲決定嘅性影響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近期咁啊都見到即係美國嗰邊啦，叫做都出翻一啲叫做數據出嚟啦。嗱，首先咧我哋會見到有兩個現象出現咗嘅。咁首先第一樣咧就係關於個通脹啦。咁啊尤其是係近期已經美國已經出咗近期嘅一啲 CPI 啦同埋 PCE 嘅數據啦。咁我哋真係見到咧似乎嗰個通脹啊。就相對比較我哋叫做 sticky 一啲啦，就似乎係即係落到某個位咧，又好似頂住又唔係繼續落咁樣啦。咁就似乎同聯儲局嗰個目標咧係差少少，但係咧又真係同個目標差少少，又好似落唔到去，又好似頂住咁樣啦。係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咁啊亦都係真係見到咧。美國個就業市場咧就似乎都有啲孤單嘅跡象咁樣嘅，係啦，咁啊所以即係你話撇除關稅嗰樣嘢唔講住啦，咁如果單純從你話嗰個 inflation 即係有機會叫做如果就係唔係好似之前咁一路單唱緊落嘅話，咁聯儲局會唔會考慮就話放慢減息咧，或者係暫停減息住咧，即係等個通脹再落多啲，跟住先繼續去個減息步伐咧。咁啊，呢個亦都係即係市場嘅關注嘅。咁當然咧，即係大家都知道啦，下個禮拜就美國聯儲局啦，亦都會係唔係下個禮拜，應該18號啊，月中嗰陣時候啊。咁啊，美國聯儲局啦，咁啊就會即係開埋最後一次嘅議息會議啦。咁而家呢一刻咧，其實市場仲係估緊咧，聯儲局喺最後一次即係都會減多25點子先嘅，係啦。咁但係咧近排我就見到啦，即係對於2025年個減息步伐咧，似乎市場就比之前咧冇咁進取啦，係啦。咁當然我都會覺得係唔多唔少就都真係可能同關稅嘅不確定性有關啦，係啦。咁其實即係之前啦會見到啦，市場其實個預期啦，咁啊聯儲局出年可能減75點子嘅，咁但係我今日最新睇咧，咦市場已經變咗，已經覺得出年淨係會減50個點子啦，係啦，其實都有一個變化喺度啦，係啦，咁當然即係你話特朗普嗰個關稅政策啊，同聯儲局嗰個叫做減息步伐啦，咁當然聯儲局主席鮑威爾即係呢兩日出嚟講就話我哋都唔會咁快對於關稅即係有啲咩 impact 會影響到我哋嘅減息步伐住嘅，咁啊佢通常都係一貫唔認嘅作風啦，係啦，咁當然但係我相信啦，佢哋聯儲局嘅官員亦都會即係緊密留意即係呢樣嘢啦，係啦，因為始終就話嚟緊即係如果你話特朗普真係要對住除咗中國或者其他國家加關稅的話啦，通脹會重燃或者升溫咧，
其實都個機會都幾大嘅，係啦。咁所以即係我諗聯儲局喺減完即係12月嗰次之後咧，可能出年佢哋真係喺個減息步伐上真係會比較小心一啲咯。係啦，咁當然即係呢個我覺得亦都會影響住香港嘅股市咁樣啦。咁但係當然你話講翻近期一啲，即係正如我所講啦，即係港股近排即係完全係年底冇乜消息嘅，係啦。但係個別嘅個股或者板塊又繼續炒嘅。但係大家話下個星期憧憬嗰個經濟會議啊？係啦，咁嗱，你問我嗰個即係中央經濟工作會議，咁當然呢個係個即係對於中國嚟講係一個比較重要啦，即係佢都會部署翻出年嘅明年一個大方向啦。嗱，即係大方向啦。咁即係其實當然啦，即係呢兩日有見到一啲網上嘅評論或者媒體有提到就話唔知今次個中央工作經濟會議咧，咁會唔會再叫做有啲新嘅政策落地咧？咁好坦白講，我自己就冇乜期望嘅，因為你基本上每年你見到呢個中央經濟會議咧，其實每一年咧都係講一啲真係大方向嘅啫，係啦，基本上唔會有一啲好 specific 嘅政策落地嘅，係啦。咁你話如果真係即係要再有啲新嘅政策落地，可能就要等到出年嘅兩會咯，即係3月嘅兩會咯。咁所以即係我都會覺得啦，即係大家就覺得唔需要對個中央經濟會議有咩期望啦。即係最多我相信即係中央嘅語調可能同之前一樣我哋都會繼續有好多財政嘅措施係擺喺個袋度嘅，不過我唔攞出嚟住。係啦，即係我相信佢哋個論調應該都繼續維持呢個啦。咁因為我諗即係一來就年尾啦，咁二來就係話其實而家大家都未知特朗普喺個關稅嗰度究竟係會點樣行啦，即係究竟係咪正如我之前講10%我哋就收工啦，咁定係會有其他後續再加咧？咁我相信即係中央呢方面都會睇定啲先嘅。係啦。好啊。咁即係反而唔希望仲好啊，冇希望就冇失望。你咧如果希望咗，到時其實冇乜特別嘅消息咧，個市咧可能真係又再跌一跌。係啦，都唔出奇嘅，係啦，因為即係我或者咁樣講啦，即係經過咗即係9月、10月嗰輪嘅漲幅之後咧，其實每一次即係中央一開會，其實大家就突然間好關注，會唔會有新嘢出咧？咁其實大家已經失望咗幾次㗎啦，係啦，咁即係我會有免疫㗎啦。都可能係嘅，係啦。咁但係即係尤其是我都話啦，即係中央經濟會議每年都係講一啲大方向為主嘅，係啦。咁所以即係我相信就係話市場想聽到嗰啲嘢咧，就比較低機會出現咯。好。咁但係如果咁樣睇啦，其實而家港股嘅走勢上面咧，有冇啲乜嘢critical 啲嘅位置，大家係要關注咧？係啦，咁我諗暫時你話港股嚟講啦，我自己都暫時覺得其實都係區間上落住啦，可能直至到即係叫做年底之前啦，甚至即係19,000同2萬咁樣。係啊，同埋即係你問我嚟緊嗰2個月，我相信即係港股即係除非真係有啲大嘅消息出咗嚟啦，如果唔係你話。其實因為今次你會見到啦，即係我哋而家咁樣好快12月啦，咁好快有聖誕假期啦。咁其實聖誕假期之後隔多幾個禮拜咧，其實已經農曆新年啦。咁基本上大家都知啦，農曆新年前即係叫做股市，即係通常都係比較淡靜一啲啦，係啦。咁所以即係你話嚟緊一段時間，我相信港股都繼續係19,000至2萬呢個區間叫做上落住啦。咁係啦，暫時我又睇唔到啲咩可以即係叫做向上突破，即係叫做誘因咁樣啦，係啦。好，咁呢一個咧就大家可以即係繼續留意住港股嘅走勢啦。咁除咗港股之外咧，近期咧就非常之 hit 咧，就一定係非加密貨幣莫屬啦。咁呢一個比特幣咧，自Trump 上台以後咧，其實個升幅咧都非常之多㗎啦。咁好似有大約40%左右啦。咁都想睇下。加密貨幣 Bitcoin 咁就已經係10萬大關啦，咁升穿咗啦。咁後市去向同埋之後會唔會覺得係更加係 favor 加密貨幣嘅因素咧？又點樣開翻頭先嗰個？好咁當然啦，即係比特幣，即係你問我啦，即係近期當然啦，即係自從即係特朗普當選咗之後啦，就喺呢一個位開始升上嚟。呢個位就開始就係升得好快嘅。咁當然啦，入邊包含住好多市場嘅憧憬喺入邊嘅。咁或者咁樣
啦，即係你話啱啱叫做再次，即係你見到即係而家叫做即係最新今日再突破10萬，即係有一個比較明顯嘅升幅啦。咁我覺得即係最主要嘅原因其實都係因為即係特朗普就話提名啦一個即係叫做 Paul Elkins 嘅人啦，去嚟緊會做美國證監會個主席啦，係啦。咁當然佢之前都呢個即係提名人啦，其實之前佢都一路支持加密貨幣啦，咁咧呢個亦都係對於即係叫做有個消息上嘅提振啦。咁當然其實你話呢樣嘢其實就其實自從特朗普當選咗之後咧，喺 Trump Trade 入邊咧，其實加密貨幣亦都係一個即係大家非常之留意嘅焦點啦。因為其實佢競選嗰時已經提過好多次，即係佢都幾支持一個加密貨幣啦，同埋或者放寬一啲金融嘅措施咁樣嘅。咁當然啦，即係你話比特幣喺呢個上升嘅行情入邊，咁當中其實亦都有好多大家對於比特幣嘅憧憬啦，就包括就話啊，如果美國係帶頭叫做放寬一啲監管啦，或者係叫做令到比特幣啊嗰個叫做應用嘅嗰個層面再廣闊啲嘅話啦，咁我相信亦都會越嚟越多機構甚至散戶啦，即係願意支持啦，甚至係將即係叫做比特幣啦成為一個主流嘅資產類別嘅，係啦，咁所以即係喺呢啲憧憬嘅因素之下啦，咁啊都令到比特幣就係不斷向上啦，係啦，咁當然即係我都會覺得即係好多時即係資產類別係好多時其實都講真都係炒個憧憬嘅啫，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比特幣，你話由之前即係當選到而家，其實即係短短2個月嘅時間啦，其實個升幅都唔細嘅，係啦。咁當然即係我覺得投資者即係一方面都要慎防有個回吐嘅風險啦，係啦。咁但係即係你話如果真係後續，你話特朗普上台之後真係有唔同嘅政策即係落嚟，即係叫做支持翻嗰部比特幣嗰個普及化啦，或者係嗰個支持個認受性啦，咁我相信就話呢個即係亦都會即係拉動到即係好多機構嘅一個需求啦。咁啊當然即係你話比特幣就似乎個向上嘅升浪，我覺得未完嘅。咁但係純粹就話短時間即係大家會睇下會唔會有機會有回吐，就要小心啲啦。好啊，嗱咁啊，大家咧就繼續咧關注住啦比特幣個走勢。咁另外啦，有冇啲乜嘢特別嘅個股咧，都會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今日係啊，咁當然都不如補充一下先。咁我哋頭先講到比特幣啦，咁當然啦，咁其實你話而家最 common 咁啊，當然係買 ETF 啦，即係啦。咁其實就係啦，即係你話港股、美股都有唔同嘅 ETF 係關於比特幣可以買啦。咁當然係啦，即係呢個啦。咁你都見到就我諗大家都係啦，即係近期都會有關注呢啲啦。咁當然你話美股嗰邊或者係港股呢邊啦，其實都有一啲唔同嘅即係叫做個股啦，或者公司啦。咁係揸住即係一啲比特幣資產啊，咁各方面嘅，咁都有機會即係叫做即係概念股啦。概念股啦，係啦。咁譬如好似即係叫做呢隻啦，咁大家都美圖係美圖啦。咁佢即係啱啱其實都叫做 update 下，大家就話其實佢啱啱講咧就話佢已經套現晒所有嘅比特幣係啦，數字貨幣資產啦，然後嚟緊就會派特別息嘅，係啦。但係咧個問題，呢樣嘢係即係我都想知道係好定係唔好咧？如果套現晒，因為咧大家如果佢未套現，係大家仲有一憧憬個比特幣升幅，然後再加成咗落呢間公司度。咁但係如果你套現晒咧，就變咗後續，即係佢係今次可能有特別息，大家好興奮。但係喺後續嘅發展，大家就冇咗呢個憧憬㗎咯喎。係咁當然即係我都覺得即係兩睇啦。咁但係我會覺得咁樣嘅，即係如果你話公司其實本身你話本身個業務其實唔係好 solid 嘅，咁梗係要靠呢啲叫做炒作下㗎啦，啱啱先？咁譬如即係你冇話呢一隻啊，咁仲有另外一隻呢隻咧又近期好 hit，即係又係有呢個加密貨幣啦。加密貨幣概念股，咁呢隻就係公司本身自己持有好多嘅以太幣同埋比特幣㗎啦，即係咁，但係大家都知博雅互動係本身做手遊㗎嘛，係啦。咁但係你話即係我覺得就係啦，即係其實你話呢啲股份，我覺得即係大家跟炒下就即係算啦，因為其實本身我都會覺得公司可能基本面其實係比較偏弱嘅，但係純粹靠消息或者資產啦，或者咁樣講啦，即係你話
呢啲公司話佢哋持有住一啲數字資產，然後數字資產個價格升得好高。咁但係另外一方面，我就會喺度諗點解你要透過買呢啲股份而去好似達到一個投資咗比特幣嘅效果？咁好似而家咁，你直接去買其實都好方便啦。即係你可以自己做，或者係好似 ETF 會更加直接咯。咁你問我就唔會揀一啲即係持有住即係一啲數字資產嘅即係上市公司去投資咯。係，明白。係啊，因為我成日覺得如果你個本業係做得好好地有錢賺嘅話，應該大家都唔會走去買啲係咯，即係我覺得咁樣咯。我咧之前聽啦，其實好多嗰啲網民啦，就會有講到咧，咁我哋而家香港政府係財赤嘅，如果投資香港政府都有投資嗰 part 噶嘛，咁投資嘅話，如果係擺啲落去比特幣嗰度啊，都唔使財赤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呢啲大家咁啊，當然講笑咁講啦。咁但係即係我相信即係其實即係尤其是呢啲政府即係或者係即係咁大型嘅一啲即係政府嘅基金或者係一啲其實我諗佢哋喺衡量風險同回報方面都係相對比即係其他嘅投資者會更加審慎咯。係啦，因為咁佢揸住啲錢唔係佢自己噶嘛，即係係啊都係市民噶嘛，係啦，係啦。咁啊，但係如果佢擺咗淨係擺落去 Bitcoin 同埋黃金嘅話，都已經係唔使財赤啦，應該。咁但係我又會咁樣睇咯，即係本身我哋個政府係好審慎㗎嘛，係即係其實又唔係話即係點講咧？即係我覺得一個政府營運佢又唔係靠炒賣靠投資㗎嘛，係咯，佢應該係搞稅收㗎嘛，正常係啦。咁嗱，另外啦，個股上面又有啲乜嘢同大家去分享咧？如果呢一類你就覺得係純粹炒作啦，咁呢一啲啦，咁有冇啲其他嘅個股又會值得大家去入市咧？咁其實近排即係有一隻好 hit 嘅股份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就金山雲啦。咁當然佢就唔係一持有啲咩數字資產，係因為當然公司近期都比較多消息嘅，咁亦都係。我會覺得係近期港股喺一個咁悶嘅市入邊啦，咁佢都係其中一隻表現好突出嘅股份啦。咁當然我覺得呢隻佢就相對叫做有消息之餘啦，亦都係有少少基本面支持嘅，係啦。咁但係我都分享下我對呢隻股份嘅睇法啦。咁金山雲咁大家都知啦，其實都係叫做雷軍旗下嘅一間公司，即係除咗小米、金山軟件咁佢都係其中一間啦。咁當然佢就即係主要業務就可能做啲即係企業雲或者係公有雲咁嗰啲，即係都係一啲雲嘅服務。我都做雲計算啦，係咩啊？一嚿雲咯。即係呢個難擊真係好好笑。好，繼續啦。係啦。咁就即係當然啦，你話金山雲其實即係都講緊即係叫做一隻沉寂咗好耐嘅股份啦，即係咁當然啦，即係你會見佢都曾經叫做但係開翻啲舊少少嘅圖先，係啦，咁都見到即係曾經係一段即係叫做比較舊嘅即係上市冇耐嘅時間啦，係即係其實曾經表現好突出咁樣啦，咁但係即係當然啦，即係你話。公司嘅業績其實就經過咗疫情之後咧，咁其實係突然間係叫做即係差咗啦。咁因為其實即係講緊即係遠少少啦，疫情嗰陣時候啦，咁當然即係不論我諗尤其是內地啦，咁都嗰個在家工作嗰樣嘢係多咗好多啦。咁尤其是即係因為呢個嘅趨勢啦，咁令到雲嗰個業務啦，突然間爆發性增長啦，係啦。咁但係你話疫情過後之後啦，一來雲嘅嗰個雲計算嗰個市場有多人爭飯食啦，咁再加埋就係話開始就話即係叫做正常翻工作啦，咁就似乎令到雲個生意咧，咁其實就係做得比較差嘅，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公司近排個股價升得咁緊要，咁點解咧？咁我相信都有即係叫做好幾個原因啦。咁第一就係其實公司近期啦，咁都有啲消息嘅。咁首先就係話佢就同一啲珠海市政府嗰啲合作啦，嚟緊就話會搞一啲雲或者其他一啲解決方案啦。咁同埋第二咧，咁佢近期就話同即係佢兩個主要嘅客戶兼股東啦，金山軟件同埋小米咧就簽咗一啲新嘅叫做關聯交易合作協議啦。咁嚟緊應該都會帶俾公司即係嚟緊嘅3年啦，會帶咗唔少嘅生意會俾公司嘅，係啦。咁呢個亦都係即係第二個原因啦。而第三個原因就係大家見到佢啱啱叫做
出翻嚟第三季個業績啦，咁見到嗰個收入咧有雙位數增長啦，而嗰 EBITDA 咧就再次由虧轉盈嘅，係啦、咁其實大家就會見到，咦個基本面好似即係有改善喎。咁當然我都認同嘅，係啦。咁但係大家留意翻一樣嘢就係話，咁其實你會見到公司啦，咁啊當然頭先我提過啦，去做企業雲同公有雲啦。咁其實公司即係而家可能個收入比重佔比比較大，都係來自小米同埋呢個金山軟件啦，或者金山系啦，係啦。咁但係你會見到就係公司，我諗其實嚟緊都要留意下，就係話，即係因為而家佢好似都係好多嘅生意，即係靠小米啊，或者係叫做金山系，即係 feed 俾佢啦，係啦。咁但係你另外一方面見到一啲第三方嘅客戶咧，其實個增長就係非常之慢嘅。係啦，咁好多時候即係我哋睇間上市公司嚟緊嗰個增長前景啦。咁當然啦，你話小米一路俾好多生意你，咁啊梗係冇乜所謂啦。咁但係即係好多時公司都會為咗分散風險啦，去diversify嗰個叫做收入來源啦，或者係嗰個客戶個結構啦，即係豐富啲啦。咁但係就似乎即係金山雲好似就一路甩唔到，即係依賴住小米同埋金山係俾生意佢啦，係啦。咁亦都係即係近排啦，即係叫做見到即係叫做Goldman Sachs啦，都出咗一份報告係講關於金山雲啦。咁其實Goldman Sachs就係咁樣講嘅，佢就話預計啦未來嗰幾年啦，金山雲來自即係呢個小米同埋金山軟件嗰個收入增長啦，嚟緊都可以維持好高速3成至4成嘅增長嘅，但係嚟自第三方嘅客戶啦，咁可能個增長只有個位數咯。係啦，個收入只有個位數咯。咁其實都反映咗就話，可能公司啲生意真係聚咗埋小米同埋金山係嗰邊啦。咁同埋另外一個情況就係的而且確啦，即係喺中國一個經濟不景氣嘅情況底下啦，似乎一啲第三方嘅企業啦，喺個 IT budget 啊，或者係投放喺雲計算嘅 budget 係少咗嘅。係啦，咁啊呢個亦都係即係令到點解第三方嘅客戶個增長咁慢嘅原因啦，係啦。咁所以即係我諗，其實你話中長線嚟講，我覺得公司其實係應該要諗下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嘅，就係話減少對於小米同埋金山系嘅依賴啦，係啦，去開拓一啲即係叫做新嘅客戶，而嗰啲客戶俾嘅訂單又係比較穩定一啲啦，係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咁可能就真係即係我唔知啦。即係金山雲，你見佢暫時啦，我自己覺得佢個走勢咧，到今日嚟講，即係繼續係算即係靚仔嘅，亦都係成交繼續有喺度啦。短期可能會有機會繼續上嘅，係啦。咁但係即係你話炒到咁上下，咁啊你話即係喺呢個估值比較高啊，或者其他情況底下，咁啊市場會唔會有啲憂慮出翻嚟，而令到個股價調整咧？咁大家就要留意下啦。好啊，嗱，咁啊呢一方面咧，大家就即係可以留意住。但係如果講緊價格啊，即係入市嘅操作上面嘅話啦，咁啊或者可能即係大家阿 Beavis 有啲咩睇法咧？係啦，咁你話如果你話想買的話啦，咁我自己其實好坦白講，我覺得即係其實都咁短嘅時間，即係佢而家短短2個零月就差唔多升咗3倍度啦，係啦。咁我就唔建議追嘅，係啦。咁啊，因為即係當然你話如果你本身已經持有貨嘅話，揸住冇問題啦。咁但係你話如果你未入貨嘅話，我就未必建議話係呢啲價位要追咁樣啦，係啦。好。咁啊，即係反而就未必係追。但係如果假設佢喺調整完咧？係啦。咁你問我就，如果你話見佢嗱，因為其實講真，個股價真係升得好多嘅。咁如果你話真係進取啲嘅投資者，你話哇，我真係即係諗住即係有機會睇下有冇機會入喎。咁我自己會覺得就睇一睇啦。咁啊睇下佢有冇機會叫做可能回翻去，可能叫做4.5啊至4.2呢啲位先啦。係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咁高位即係追的話啦，咁我相信即係喺嗰個風險控制嗰度要做得好啲啦，係啦。咁因為如果佢一逆轉個走勢嘅，我相信即係因為即係短期累積升幅咁多啦，有機會調整嘅速度都好快嘅。咁所以即係如果你話真係即係想入貨的話咧，咁真係要做好個止蝕位啦。好啊，嗱，咁啊呢一個就大家可以即係留意下啦。咁啊即係做一啲風險管理啦。好。咁啊，另外咧，仲有冇其他嘅一啲個股啊等等資訊想同大家補充下嘅？暫時冇啦。咁我哋咧下星期就再睇下 Beavis 有啲乜嘢嘅個股心水同大家去講解啦。咁啊，今日嘅進擊投資解密差唔多啦，都想問翻 Beavis 頭先講嘅股票有冇特別持有咧？
今日講嘅股票我自己冇持有嘅。好，嗯，咁我哋下次嘅進擊投資解密再同大家見面，多謝晒，拜拜拜。拜。